單價4000幾蚊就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，你睇下，客廳、餐廳我話呢套房4000幾蚊，4000幾蚊就可以買呢套房，1平方。哦，1平方。單價4字頭就可以買到一個3房2廳2衛南北對流，而且係全新未住個樓。阿寧，如果覺得一個衛生間唔夠用，2個衛生間咧，呢套樓一定要睇睇佢先啦。係啦，大家好，我係十里銀灘歐記東，大家好，阿寧。我哋今集咧就嚟到咗呢個十里銀灘嘅5期維港灣啊，去推薦翻一套咧總價又係4字頭，單價亦都係4字頭嘅未住過嘅3房2廳2衛單位。而家我哋睇個戶型圖嘅時候咧，佢係南北通透、對流通風雙陽台嘅。係啦，採光通風係冇任何問題嘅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呢個屋苑嘅花園啦。可以睇到呢個花園咧，其實綠化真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嘅，即係比1、2、3期都要靚啊！而且呢個平台咧，有冇見到係非常之乾淨嘅？因為每日都有阿姨去打理去清掃嘅。咁我哋自己本身住緊呢啲小區，唔會話佢賣完樓之後就唔理㗎啦。呢啲物業做得真係唔錯。呢個單位咧，而且唔係喺山頂嘅喎，仲係喺呢個山腳上少少，即係半山度啦。樓下咧就仲有呢個美宜街啦，同埋有食肆嘅。出行嘅話亦都方便，就坐 lift 落去就係㗎啦。咁我哋依家曬得有啲興啊，上樓係啊。興咁我哋即時帶大家去睇下呢個層樓係點嘅先。Looking for you, I see her looking for you. 万物复苏，花儿为你盛开，心透明为你留白，乌云不会是阻碍，我要把你找回来。依家到咗樓上，睇下2梯4房，獨門獨戶入嚟嘅話，呢度就可以做翻個鞋櫃位嘅預留咗嘅。睇下單價4000幾蚊嘅樓，全新未入住吉屋，然之後入門呢度咧就有個明窗嘅。通風採光係冇任何問題。冇食早餐啊？真係冇食啊！再睇翻呢個就係入門嘅第一間客房啦。呢個方向咧就向北邊睇住幼稚園嘅，睇出一個景咧，樓間佢算開闊同埋算開揚嘅。南北對流，單價4000幾蚊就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，你睇下，客廳、餐廳，我話呢套房4000幾蚊，4000幾蚊就可以買呢套房，1平方。哦，1平方。咁我哋再睇翻呢度咧，就係佢嘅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嘅話，亦都係有明窗嘅，光線採光都係冇問題。然之後呢個係一個生活露台啦，向南邊嘅。望出咧係望小區花園啦。小露台。係小露台。個景咧就相對嚟講會差啲，因為俾兩邊咧係隔住咗嘅，夾住咗。我睇翻北邊嘅露台先。北邊嘅露台嘅話，咁佢望出咧就相對講就開揚啦。望住呢個成個十里銀灘，我哋依家就喺半山腰啦，係咪？左邊嗰度咧亦都有啲海景可以望嘅，望住嗰個環洋小徑灣嘅5期粵海別墅。冇錯，呢個咧就南北對流通風，但係佢就係陽台特點嘅陽台細少少。係啦。佢就唔係話我哋平時拍開嗰啲好大嘅陽台，呢個大陽台嚟已經，即係呢棟樓嘅大陽台，但係佢唔算大，係啊。再睇翻呢度嘅話，佢2間房，同一個公共嘅洗手間。先睇下公共洗手間啦。呢個係向南邊嘅公共洗手間。呢個你唔入去睇下嘅。跟住再睇翻啦，唔睇啦，唔到啦嚇。睇下呢個太逼啦嗰度，北邊嘅廁
呢個房咧都係向北嘅啊。然之後睇翻呢度係一個主人房啦。呢間主人房咁佢係向東南嘅，呢個可以望到啲海景啊。然之後套廁都係大咗嘅，乾濕分離都做埋。成間屋嘅話鋪滿晒塵啊，從嚟未住過，都係一啲發展商當時嘅一個交付標準啦。呢啲仿木紋嘅地板磚啦，同埋呢啲白色嘅鋁膠漆牆啦，呢啲都係發展商當時嘅交付標準嚟嘅。嗱，咁樣成間屋嘅話係咪光猛先靈？通風採光都非常之好，呢個係毋庸置疑嘅。啊，咁攝影師都推下鏡，我哋轉頭講下呢個業主具體嘅情況。層樓展示俾大家，咁我哋從入門開始嚟，一樣樣去檢查。睇到成間屋咧都係好新淨，因為全新未入住過。咁佢地面啊，同埋啲玻璃呢啲咧就好污糟。跟住唯一一個小問題就係我哋入門左手邊呢個窗啊，佢係有少少問題要調嘅，太緊啦，掹都會叭叭聲。嗱呢個問題咧要搞佢，跟住其他就冇啦。就係污糟啦，搞下衞生，係嘛？嗱，咁我哋就再講翻呢個業主嘅具體嘅情況啦。咁呢個咧，佢係108平方米嘅3房2廳2衛嚟嘅南北對流，主陽台係向北啊。咁啊，採光通風咧係冇任何問題嘅。咁啊，生活咧相對嚟講亦都係比較方便，就位於呢個維港灣嘅中間位置啦。樓下咧係有士多嘅，有嗰個美宜街嘅。同埋有個飯店仔都有嘅嚇，咁相對嚟講係 OK 嘅。依家就講翻呢個業主啊，咁呢個業主咧，佢依家係房產證咧係未辦到嘅，係上個月先係交嘅契稅。咁如果我哋觀眾朋友中意咧，咁我哋就需要去叫業主去加急辦理房產證嘅。咁契稅發票未滿就需要俾一個增值稅咯。咁但係計落嚟咧。你費用啊加埋咧，可能要4萬幾到啦，接近5萬，4萬幾到，咁加埋呢啲費用咋，咁但係呢啲費用咧業主係唔包嘅嚇，唔包嘅，即係大概啫。咁我哋就講翻呢個業主佢依家咧就實收價格咧係488000嘅，488000加埋差唔多五皮嘢，4萬幾啦，4萬幾啊嘛。都算你有啲良心啊，冇用個低價去呃我哋啲觀眾朋友過嚟睇，睇完之後再話，你要出多5皮嘢。咁呢樣嘢，咁我哋做咁耐係咪？我哋寧願唔少賣一套樓，都唔想係去呃我哋啲觀眾朋友嘅。呢樣嘢係真係嘅，而且我哋係要我哋觀眾朋友係清楚明白咁知道
佢係出咁多錢就可以買得到呢個樓，而且我哋係會幫佢把握晒所有交易過程中嘅呢個風險嘅。三克心不克啊，三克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呢層樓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，就可以嗱嗱聲聯繫我哋上嚟實地去睇下。咁你話呢層樓，我哋頭先講嘅呢啲問題可唔可以解決咧？其實係可以嘅，我哋亦都可以幫大家正常安全交易嘅，只不過係要多出呢啲費用咁解啫。係咁，我哋平時講嘅話咧，成個縣區啊，包括話成個十里銀灘呢個區域，佢嘅價格表嘅話咧，咁我哋係做咗出嚟嘅。咁最近都有唔少嘅觀眾朋友咧嚟攞呢個表啦。咁歡迎大家咧隨時私信我哋，咁我哋呢個表格發過去得，因為喺評論區咧我哋發唔到呢個表格出去。係啦，咁有興趣嗱嗱聲聯繫我哋。咁我哋今集內容就介紹到呢度。如果有中意我哋呢個頻道咧，亦都可以繼續咁訂閱我哋。我哋會陸陸續續去發更加多唔同類型嘅房源去俾大家。最後訂閱 OK 東，買樓更輕鬆。多謝。